錄緊未啊？錄緊未啊？好啊！你開始。上巴士要做啲咩？我吹雞。沖涼前要做啲咩嘢？死乜波？死乜波？死乜波？林峰點講價咧？晒你啦！黑社會最中意講啲咩嘢？我要打10個。嗱，如果想問人跳舞，跳唔跳舞講啲咩咧？我要問落雞。嗱，綁匪打劫嘅時候最中意講啲咩咧？呦呦呦！巴士阿叔名句。唔好喊啦。OK，嗱，如果見到死咗人會講啲咩啊10蚊做唔到俾我啊！問人意大利文嘅 Oh my God 係咩嘢？shit 那個 shit。Oh my goodness！ 嗱，睇 band show 嘅時候咧，啲歌手咧最中意叫你做啲咩咧？爆先啦！哦，電話收唔清，你會講啲咩啊？我冇錢㗎，求財啫。我有幾多條啊？嗱 ，MC 專最中意做咩平時？有攞唔該。攞幾多條啊？佢哋？我又識啊，睇下佢。玩三國殺嘅時候要講啲咩咧？你咧？除衫。問多條，問多條。我林峰。結婚嘅時候神父會講啲咩咧？咪喐，打劫。